大家好，歡迎嚟到好味道好味道 Maze Delicious 嘅頻道。今次同大家去香港海洋公園睇大熊貓啊！一入到樂園之後就直行，靠住右邊，喺右邊就會見到香港賽馬會四川奇珍館啊！呢度放咗兩隻大熊貓，分別係安安同埋可可。一入到嚟見到嘅呢一隻食緊嘢嘅就係安安啊！都幾多人去睇佢哋噶。安安同可可就係2019年6月出世嘅，而家已經7歲啦。安安同可可呢個名字都有意思噶，係象徵香港穩定平安，事事皆可。呢對大熊貓係中央人民政府喺2024年9月贈送俾香港特別行政區嘅第3批大熊貓嚟嘅，而安安就係雄性，大概130公斤左右，比較活潑好動同埋好奇心強。其實呢兩隻大熊貓係出生喺中國大熊貓保護研究中心臥龍神樹坪基地。唔講你都唔知啊，原來可可係比安安大2日嘅。安安係6月28號出世，而可可係6月26號出世嘅。而可可就係雌性，體型較為嬌小，體重大概係100公斤左右。睇完安安可可之後，其實仲有另一個展館大熊貓之旅，入面住咗一家4口，盈盈樂樂，同埋佢哋喺香港誕生嘅龍鳳胎寶寶嘉嘉同德德啊。盈盈同樂樂就係2007年嚟到香港，係中央第2批送俾香港嘅大熊貓啊。盈盈同樂樂都係2005年出世。樂樂就係8月8號出世，而盈盈就係8月16號出世。佢哋今年生日就滿21歲啦。樂樂係快樂、歡悅、樂觀嘅意思，而盈盈個盈就係圓滿、豐盈嘅意思，代表女性獨有嘅氣質。所以樂樂同盈盈兩個名字，象徵香港繁榮歡樂、經濟豐盈。而樂樂而家係獨居生活，盈盈就同嘉嘉德德一齊生活嘅。至於嘉嘉德德係喺2024年8月15號喺香港出世嘅，佢哋係香港本土誕生嘅首對大熊貓龍鳳胎寶寶。佢嘅爸爸就係樂樂，媽媽就係盈盈啦。係盈盈喺19歲高齡嘅時候成功產下嘅龍鳳胎，佢亦都創下咗全球最高齡初產大熊貓嘅奇蹟紀錄啊！至於嘉嘉同德德，一出世嘅時候就俾人叫做家姐同細佬啊。嘉嘉嘅嘉係同家庭嘅家係同音字，亦都代表香港加油嘅意思。而德德嘅名就代表乜都得，亦都係香港發展一定得嘅意思啊。而嘉嘉出世嘅時候，身形係較細小同埋較脆弱，但喺護理團隊照料下，已經茁壯成長啦。而德德從小就非常精靈好動，好中意攀爬樹木。而因為盈盈、嘉嘉、德德需要充足嘅時間休息，所以佢哋通常會喺晏晝4點半準時返去後場休息。所以要睇盈盈同埋佢嘅龍鳳胎 BB， 就要晏晝4點半前去睇啦。另外，大熊貓喺早上同黃昏係最為活躍，每日大概係要瞓足10個鐘，剩低嘅時間大多數係用於覓食或者進食。每日需要進食大量嘅新鮮竹，而有時佢哋都會食一啲高纖餅乾、紫薯、胡蘿蔔同埋蘋果為零食嘅。而家畫面睇到嘅就係大熊貓樂樂，佢啱啱食完粥之後就飲緊水啦。另外講一啲熊貓嘅秘聞俾你聽啦。其實樂樂係唔知道自己已經做咗爸爸噶啦。
因為野生大熊貓係獨居嘅動物，佢哋交配完雄性就會離開噶啦，所以園方嘅工作人員都唔會俾樂樂接觸兩隻嘅熊貓 BB， 怕樂樂誤傷兩隻熊貓 BB 啊！呢啲都係源於大熊貓獨立領地意識嘅自然習性。咁你哋又覺得呢啲大熊貓得唔得意呢？歡迎留言話我知。今次就講到呢度啦，下次見，拜拜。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好玩好食，甚至乎中伏嘅資訊，歡迎你留言、讚好、分享開去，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多謝各位支持。